喂，你嚇得我咩事啊？喂，咁熱嘅天氣喺度游水啊，舅父。游咩水咧？喺度物理降溫㗎。你睇下依家40度嘅天氣啊，問我咩事啊？冇，有粉絲街坊問有冇啲啱晒夏天佩戴嘅手鐲啫。梗有㗎，嗱，就好似湖面咁樣嘅，一模一樣嘅。係咪堅㗎？唔係水我喎。肯定堅㗎啦！依家即刻同你分辨睇。嗱，中意湖水綠翡翠手鐲，但係預算又唔高嗰啲街坊同埋粉絲，嗱，今日你哋有後福啦！嗱，老夫子專門就設咗一批冰冰印印嘅湖水綠翡翠手鐲，我係益街坊嘅。嗱，依家係無灰嘅狀態下咧，佢嘅完整度咧係好高嘅，好明顯嘅透手感，星膠感十足嘅。嗱，貼住個底妝係好細膩嘅，自帶神秘和寧靜嘅湖水綠底色，顯得十分之有意境嘅。嗱，我依家炸爛同大家呢條成品，同大家分享下個效果係點樣嘅。有啲湖水綠，兼且仲上手俾人好有冰味嘅嗰種感覺。我依家最有嗰條沙，過埋呢度咧，過埋張沙紙就可以拋光。我哋過沙必須要過得襟滑，拋光出嚟啲亮光就都會特別靚啲嘅，所以加工嘅過程係比較複雜啲嘅。搞掂，拋光。成條手鐲啲光體全部呈現晒出嚟，就能出到字先。搞掂，我哋攞過去睇下嗰係點樣嘅。嗱，依家條成品出咗嚟，你睇下幾靚麗啊，睇起身幾清爽啊，係咪講緊你哋咧？嗱，起完火之後咧，佢係呈現出一種溫潤嘅光澤，比原本嘅淺綠色變得更加之清澈透亮。嗱，平時帶出街咧係時常發達嘅。嗱，我依家就能同大家一齊出去睇下自然光個效果究竟係點樣。哇！喺自然光下嘅完全一啲都唔失色嘅，你睇下啲膠感。嗱，淺淺嘅湖水綠咧，起完火之後咧，佢好明顯係俾人哋睇起身係好清爽嘅。嗱，我哋自然光就已經體現啦。嗱，好似呢款簡寧又顯白嘅，仲帶啲意境感嘅湖水綠翡翠手鐲咧，市場上真係唔係好多嘅。如果有街坊睇啱或者中意嘅話咧，就同老夫子打4個字，我要一隻。老夫子絕對唔會拖你哋手踭嘅。